錯，今日又係我啊！見唔見到我啱先我呢個場景似邊個啊？就係賭聖嗰個周星馳嗰個啊！我叫高進啦。今日介紹呢張咁樣嘅搖椅啦，咁啊個坐法咧亦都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我側邊呢度啦，有個嘢咧可以開嘅，一掹，哇！即時變咗張天王級嘅舒適嘅午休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隻嚟講咧，我哋打開個長度咧，咁我哋幫大家量下睇有幾長先。去到我哋呢個背呢個位置啦，總長度大概就係米六左右，160cm。咁嗰個闊度係幾多咧？闊度大概就係86cm 左右。咁我哋高度去到邊度啊？去到78cm 度啦。開完就係啦。如果單單你咁坐咧，就去到係55cm 左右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如果到時咧，你係話，我唔想咁樣瞓喎，咁我想縮翻埋咧，都完全冇問題嘅，撳翻就 OK 啦。咁啊，坐翻落去啦，周圍轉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空間又少，實用性又大。仲有咩啊？價錢夠優惠，夠親民，夠貼地。咁我哋而家呢張嘢買幾錢啦？1299，冇錯，係啦，買傢俬。過嚟灣仔淘多多3樓家私鋪揾我高進，有特別嘅優惠俾你哋，係啦。